分上嚟，依家跑翻個前草個評分咁咪草加上嚟嘅，咁啊前草就下風噶啦，仲要以3班馬身份面對住一大紮2班馬咁點跑？咁冇計咯。14號戶外名區上次係笠咗眼罩，哇！一起步急到咧，咁啊仲要搶3碟，同啲奪寶蓬萊先至鬥搶，咁梗係唔輸先奇啦。咁啊講真，喂馬就咧隻馬好似收斂咗好多，跑1000米雖然話啲人會唔會延長啊，咁啊喂同父係天狗嗰啲應該都唔怕嘅，照睇啊。咁啊仲有一樣嘢係最大特別咧，就係話，喂上次係3碟。前一次嘅個走位都係麻麻地啦，拍普哥其實嗰次，咁啊睇落去咁啊沿途亦都係其實喺外檔度嗰個喺鎖定目標外面咁走嘅，咁啊沿途其實就走轉咗彎嗰時又係走外碟先輸，咁啊講真今次有個內檔，我覺得呢隻馬真係唔係太嘢，又冇嚟太差嘅，呢隻馬爆得贏啫，歡樂繽紛可以一條直路殺上嚟咧。呢幾場你都可以即係賴啊輸外檔啊，一就唔係輸啊，即係出頭太早啊，咁跑翻1000米除翻眼罩啱㗎啦，咁啊都係好似樣嘅配搭，咁啊講真安安要讓佢17磅咧，我覺得戶外名區抵買啲㗎啦，咁啊所以我覺得戶外名區今次我首選啦。係戶外名區我都驚驚地啊，即係話我就未揀到啊，即係喺安安同戶外名區度揀咁樣，最後都係算啦揀安安啦。咁戶外名區咧，咁今次除翻眼罩就啱啦。上一場就急得滯啦，咁其實隻馬咧轉咗入姚本輝度咧，其實都好急嘅隻馬，即係就算前一場話柏寶騎即係選購初出柏寶騎嗰場咧冇眼罩咧，嗰場隻馬都好行下，咁入到直路騎落去冇啦咁。呢隻馬就係一個問題啦，就仲未好識流力。咁到你來之前，即係喺香港第一場出嗰場輸咧，就係因為沿途喺外搭走啦。咁跟住佢贏呢個歡樂繽紛嗰場咧，就係攝住條內欄，即係有遮擋之下入到直路網空追上嚟嘅。咁之後咧轉馬房跑咗嗰場柏寶嗰場咧，又係。即係沿途都已經轉彎開始望空嘅，咁其實隻馬咧就需要留住嚟爆一段嘅，咁今次咧就排咗個4檔咧，預期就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啦，咁個磅位都唔算話太即係都好有利嘅，咁佢喺438場次贏得歡樂繽紛咧，歡樂繽紛咧96分可以再入 Q 咧，其實佢76分咧，起碼都仲有10分以上嘅優勢喺度嘅呢隻馬，咁今場啊睇下嗰個佢前段個處理手法啦，因為覺得今場如果你話光輝出擊，除咗眼罩唔放嘅話咧，今場嘅真正快馬唔係太多，我驚佢會自己走咗出嚟啊呢隻馬，咁啊所以有呢個風險之下咧，我就即係當咗佢話第5選啦，我就呢場就4隻提供就冇揀到呢隻，但係佢係一隻都幾危險下嘅邊線馬嚟㗎呢場。咁啊好啦，咁啊等河馬仔講下心水選擇先。河馬仔心水選擇14號戶外名區行頭啊，次選4號安安，3選9號齊學賽，4選5號光輝出擊14-4-9-5，好交俾盧筆順。哇，河馬仔嗰啲腳啊夠晒冷嚟嘅，即係有5-9入圍啊，即係肯定夠食鋪飛，仲要係成村人食都得啊，係嘛？係一語咁話。係我揀嗰啲就好正路嘅，咁啊夠自己食嘅啫。咁啊8號嘅歡樂快樂小子行頭啦，拖1號嘅卓爾非凡啦，7號嘅綠色至尊同埋4號嘅安安嘅。好，咁啊今次時間差唔多，下一節翻嚟講賽馬自助 Q&A 咯噃。賽馬 VQT 翻嚟啦。好，翻嚟賽馬自助 Q&A，繼續河馬仔同盧筆順。喂，第一場有人問我6號聖寶。咁啊，安哥咁就有鄭宇田啦。咁啊，今次咁啊，其實神試咗好多課集噶啦，6課草集1課泥集。咁啊，其實講真，柏龍船王嗰個1002米就同即係16米嗰個草集咧，其實2課集都要推要成噶。咁啊，講真力度就唔係好夠啊，你仲要對住啲奪標，就打俾奪標拋嚟啊，大佬，即係唔好玩啊，又係。咁啊，雖然話奪標好咗啲啫，但係都係講真，隻馬咧神操較係急躁同肥啊。咁啊，雖然話即係富係奧瓦利嗰邊會唔會啲馬咁啊，越嚟越都可以即係慢慢熟啊咁之類。咁但係講真啦，你睇翻外祖父咩金豐泰啊、大家平安啊、德智區啊、軍馬呢啲，我相信呢啲馬大哥正寶應該呢啲馬都跑1,600㗎，1,200我諗出嚟熱身多。係啊，佢呢隻馬其實個母線源自Arctic Term 咧，即係以前咩行善積德啊嗰啲馬咧，就係
偏向即係長些少，即係1厘以上㗎啦。咁而呢隻馬即係其實佢有一隻佢已經係佢母系嘅第13胎嚟㗎啦。咁啊都係佢阿爸嘅叫做慕蓮子嗣啦。咁佢之前有一隻就係同父同母嘅阿哥啦，叫 Escobar 啦。咁啊係贏咗4場1400至2100米嘅，咁啊都係啲中長途馬嚟㗎啦。咁而呢隻聖寶咧喺紐西蘭就試咗4次閘啦，咁啊跑過一次，即係叫做表現上就好似越跑越好啦。咁啊頭2次唔得，咁跟住跑過第3，跑過第2，咦好似好好喎，咁就即係進步緊喎。咁睇翻咧，佢跑第2嗰次閘咧，贏嗰隻叫做 Summersky 咧，之後跑咗17場先贏1場啊，咁啊即係個水準低得可憐啊嚇，咁啊所以咧其實嗰個試閘咧就唔係好反映得到佢有咩能力喺度㗎呢隻聖寶。咁嚟到香港之後啊，試閘都見到係推落去就散嘅啦，咁啊所以咧1月嘅時候又停過下啦，11月又試過停過下啦。我覺得呢隻馬就都係偏長性能啲啊！依家季尾攞出嚟跑場1200咧，都係睇下可唔可以話輸，我睇係熱身一場啦，睇下有機會下可唔可以有分減咁樣嘅啫。好，咁啊去到第9場啊，又問6號嘅龍勝，咁又係新馬李爾達嘅，咁啊神操睇落都唔方開胃㗎，啲毛水係淡到敗晒啊，又肥啦，落步又慢啦，咁啊即係講真都好多缺點於一身㗎，即係睇落去都，咁啊神操咁啊拍你好我好嗰貨，喂大佬推到真係都推㗎啦，講真啫，拱盡晒陣時有邊有成都係唔係好行嘅，咁啊仲有一樣嘢啦，即係講真，就算撲上嚟個勢啊都唔係好強啊。咁啊，我哋贏咗一場嘅紐西蘭杜蘭加1400米右轉，咁啊雖然話嗰場贏係5個幾馬威，但其實咧見佢起步咧個騎士係咁變到隻馬，真係要搶到幾耐先即係搶到出嚟，咁跟住就搶到出嚟就幾帶嚟贏啦。不過嗰場喂總獎金1萬蚊紐西蘭紙，總獎金啊係1萬蚊紐西蘭紙咁大把咋，佢都係分得6000零蚊紐西蘭紙，講真係有幾高水準啊！大家知啊。及後跑第亞軍嗰隻叫咩 As Good As It Gets 咧，講真喂跑 Grade 3啊，話包尾啊大佬，咁啊驚又咁啊，其實講真喂成打水準都唔係太高咧，都係其餘考慮3個場咧咩嗰隻 Chocolate 咧，都係跑啲普通水準，隔離紐西蘭隔離低水準賽事咧，喂睇落前景麻麻地咗呢隻馬，仲要嚟到哇就整啲69分。咁隻龍勝咧，咁啊飛馬指示咧，你睇佢個型格都已經係似咗飛馬嗰啲馬咧，大嚿咁樣個前胸大嚿咁樣啦嚇。咁下線咧你睇落去咧就源自個 Shushan 嘅，咁啊都係長途種嚟㗎啦，即係卓頓爵士嗰啲馬。咁啊呢隻馬都應該係1里以上嘅。咁你睇翻我哋嗰場一放到底咧，均速前面走嘅。咁啊今次啊嚟到香港之後試過個幾次集咧。見隻馬呢隻肉身馬咧都仲未即係話收身收得好好啦，出腳都即係個步頭都比較重些少啊。今次初出走嚟跑場1200米咧，明顯嫌短㗎啦。咁啊都係等佢增程跑1里先至留意佢都未遲。咁你前景方面咧，我相信3班都應該係，因為其實3班啲中距離或者1800、2000嘅水準都唔係太高啊。咁睇下下季即係有冇機會喺呢啲場合度贏馬啦。咁我覺得都有相當，即係嚟到飛馬指示嚟到香港咧，始終都係有翻即係咁上下表現嘅。咁啊當然妙豐泰就例外啦嚇。咁啊即係有我啲傷心事啫。咁我都係嗰隻都係我當晚嘅重心之選嚟㗎，即係我諗住呢個即係可以出新天嘅，點不知不良於行就冇嘢好講啦。係啊，即係冇辦法啦，即係搞到我哋選手嚟㗎，即係咁講啊。咁啊第10場啊，8號活力奔騰咁啊喺外地都跑過啦，咁啊其實都跑過唔少喎。試下香港貨嚟就咧，其實睇落就步頭就麻麻地，咁啊即係睇落去咧，即係步頭即係出得去好似唔係好夠順暢，咁啊亦都勁力唔夠，咁啊睇呢幾個試集嚟講咗活力奔騰個試集同龍勝好過龍勝啲嘅，不過就整體上我又覺得狀態係未足啦，咁啊雖然有一個一檔，但係今場對手唔係太弱咧，唔要啦。呢隻活力奔騰可能都會吸引到啲人嘅，咁啊又活力又奔騰喎，咁啊活力先生加呢個奔騰喎，幾厲害啊！
呢隻馬就厲害啦，個血緣就厲害得緊要啦，因為咧冇係第二代咧，即係 second dam 咧出過啲咩馬咧？新江王啦，咁啊即係之前呢個係咪自由好個父系啦？咁跟住仲有 Ashray 啦，以前嚟過真仙嗰隻，即係高班馬真仙嘅父系咧。咁啊，仲有一隻係唔知咩博士咧，咁都係呢個種馬嚟㗎啦。咁啊，全部都係 Good Winner 嚟嘅，即係一級賽嘅。咁啊，哇！成個母系好似都成即係咁多 Good Winner 咧，就已經係應該好值錢㗎。咁啊，呢隻馬就我就覺得未必係想象之中咁高啦。咁喺紐西蘭就跑6場咧，咁啊放頭贏嗰一場啦，咁啊喺澳洲放頭贏嘅，即係初期喺紐西蘭跑咗6場都係跑過第二，咁啊跟住之後去澳洲放頭贏翻場，咁睇咧喺之前喺嗰個紐西蘭其實都試過4次集咧，跑過一次第二嘅啫。咁除非佢係大長途馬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話源自 Dan Hill 加 Sabil 話呢個血緣咧，即係呢個 combination 就厲害啦，即係爪王凌雨就係 Sabil 配 Dan Hill 啦嚇。咁啊當然仲有嗰隻係咪叫黃金好勁啊？浮谷嗰隻都係 Sabil 配 Dan Hill 㗎。咁啊唔係話呢個金科玉律嚟嘅。咁啊都要睇翻隻馬本身啊。我覺得呢隻就冇可能係第二隻爪王凌雨嚟㗎。哇！香港有幾多場2400大佬？係啊，咁啊所以咧我睇翻呢隻馬試過3次集啦。咁埋門嗰次試嚟集咧，阿偉達放頭跑呢隻活力奔騰咧，即係跟前啲跑嘅時候咧，入到直路隻馬咧個力度唔係好足夠啦，同埋開始有啲伸頸嘅動作啊，咁即係借力嘅動作啦。咁啊睇翻佢咧就今次初出嚟跑場1600咧，路程就啱嘅，咁啊但係咧就進度就差些少啦，同埋我唔係好中意蔡漢啲馬初出大眼罩啊，所以咧呢隻就都係即係難度頗高啊下呢隻，所以我就冇咩太大信心啊呢隻。9號富袍大袖咁啊，神操有樣嘢唔中意啊，好大汗啊！突然間踱步咧，哇，成頸好濕晒咁啊，係呢幾次唔係好見㗎。咁啊，上場嘅追到第3，國寶咁當然羅馬奔騰嗰場強啦。咁但係你話呢隻馬咧，成日經常性慢站都好大問題，即係經常性唔夠快啊，前速探唔着。1600米其實應該都正常㗎啦。不過講真，呢場馬對手嚟講咧，唯有好嘅馬揀，即係可以有好多嘅馬揀，加上佢124磅，其實仲要讓緊啲共同努力啊，維定啊嗰啲咧就較為擔心啲啦。呢場其實對手唔弱㗎。呢場富袍大袖個即係66分，我覺得佢個上升空間都仲有幾多下嘅。不過個進度咧，呢隻3歲馬就可能會比同場對手低啲，即係你比起共同努力啊、一夜為定啊，咁嗰個進度可能會差咗些少啦。咁我又唔明即係點解仲係普萊西騎咯？雖然上一場話普萊西跑過第3，咁點解今場柏寶冇馬騎嘅喎？124磅佢做得到喎，咁啊點解冇柏寶份嘅咧嚇？咁啊即係我覺得如果好大贏面嘅柏寶應該都會擒咗上去，或者會有係柏寶騎啊咁啊。咁今場我覺得都係3至5名之選啦，咁應該未係時候開齋啩。咁啊，可能阿西哥咁啊都騎開呢隻馬咧，有時即係呢隻馬可能阿西哥咁啊騎開呢隻馬，可能都係有啲感情啊，所以騎落去咁啊繼續用啦。咁啊，喂，咁啊今集差唔多咯，哇，真係要養喉嚨先打唔掂。咁啊飲多啲蜜糖啦，咁啊2場中晒嘅話咧，就應該可以買一大堆蜜糖翻屋企慢慢潤下。引隻小蜜蜂過嚟啊，梗係俾蜜蜂針㗎啦，大佬。咁啊，如果你嗰2場單 T 過到關咧，都應該可以放翻1個月假去唞下喎。咁啊係啊，我都想去日本啊，大佬，好耐未去日本啊。咁啊，我就係途經過日本咧，我都好耐未去過日本啊。哦，途經過日本？途經。途經過日本，我聽過葡京有日本都咁奇怪，唔知咦咁奇怪，原來唔係途經過日本，原來咁樣。好啦，咁啊，今集時間差唔多，下一次，喂，咁啊，終於捱完啦。係啊，終於去到尾聲最後一集。
係睇完世界盃先咁啊！係今季啊，即係唔係今季就係一集啫。係終於完成，大佬俾人休息下啦，真係啊！好啦，係咁先啦，拜拜。拜拜。